咯，做咩雞啊？喂，打通先。你知唔知最辛苦係咩啊？最辛苦係忍笑。咁之前嘅大姐真係好頂人。得咩？得咩？喂，不如俾佢飲少啲啦，飲定啲啦，好嘛？喂，唔好啦，煮得咁過癮嘅，煮狗煮咗咁耐。但係飲好耐嘅喎。跟住嚟煮啦。大把時間啦，有佢啦。俾你咯，唔要好。邊個飲啊？一間飲下咪知咯。我飲緊啤酒啊！喺度好屎嘅。好啊！呢張相拖得上條。好嘢，加油啊！我一定快過去。快啲啦，輸咗要罰㗎。你講快你得嗰張相。陣間罰得仲邪喎，都快啲飲啊先。哎呀，等下罰得仲死我仲唔認啊？第一回合。你真係罰我幾次啊？即刻跳海中心，你夠膽去飛喎？睇點成嘛？加油啊！我係換晒衫跳落海啦！你可以試下咬爆個中國。咬唔爆得個中國啊！阿媽你接手得唔得啊？咁好難喎！係咯，咬唔咬得爆個中國？飲定啲啦！可以咬爆一口咬爆佢幾多？有起壓嘅。有花花。有後力。呢個買過呢啲。呢個食多嚟㗎。唔怪得咁好笑。幾多分？我幫你。喂，唔好跌晒地啊！喂，你嘅錯啦。好肚餓。你唔使幫佢執啦，你快啲專注嚟。我試翻啲煙仔一段。你點樣影啊？2分半鐘啊！2分半鐘都未搞掂嗰次。唔係食餅糕好快啫，我已經可以4塊啦。睇嘢咯，走咗。有排都未飲完啦。食完啲煙都未飲。好辛苦，佢幾個月唔敢飲嘢多。我想飲嘢多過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咩？早啲講嘛。隔離街有新嘢。你咪見佢飲完都想飲。隔離街有新嘢買，幾多蚊㗎？200蚊啊！我街一次都係8、5蚊嘅。啱咪飲到。飲到想喊啊！算啦，你慢慢嚟，我贏咗200蚊翻廿蚊俾你好唔好啊？我話屎苦啊！我諗住2蚊，你俾500蚊都要飲曬。好攰啊！佢真係好攰啊！得啦，你攞嚟睇下就幾多？知啊。就啦。就玩完啦。幾耐啊？而家講幾多啊？幾分鐘？得啦，而家幾多分鐘啊？100毫升。其實個可樂會係最難咯，3分半鐘。我哋計時啊，不如。3分半鐘都未知。即係飲奶計時。我已經影到過啦，影咗10幾張啊！這影過。你係影紅張飲奶影咗10幾張。3分鐘喎。少咗啦，你咁搞法。200蚊嚟食，你而家食埋餅先講嘢啦。食餅啊你！你開始啊，失敗喎，唔好跌喎，跌咗唔計喎。快咩？失敗。阿賢行開。走得快。哇！飲咗一半啊，佢話咁快就。我又要有我撞我到啦，冇啦冇。我飲晒啦喎。串人啊！喂，你叫我行開大。我又飲得唔得？我想飲啊。想啊，唔知喺邊度先啊。講嘢俾你聽，你對住你對住呢度嗌阿賢咧，唔知邊個認啊？有2個錯啦，啱啱。講錯。就得啦。仲有啊，仲豬排雞丁，係啊，靚唔靚仔啊？靚仔咧！哦，你揾啲咁嘅嘢嚟搞，喂，準備影靚仔啦，等你食餅啊！咪豆腐，快啲飲晒佢算。電話廣告咯，仲要飲啊？好難飲咯嗰啲。我都係橙啊，得啦，啊有佢啊，快啲啊！好核突，7塊啊，3塊啊而家，快啲！都會食得快啲。3塊咋？100塊哦！喂，你邊咬邊噴咪得咯？唔係一陣間我飲咗啲啊！喂，影大聲！唔可以邊咬邊噴。我幫你拎住，唔可以邊咬邊噴。喂，3塊啫喎！佢嗌個下先啊！嘢得唔得㗎？過嚟啊！即係咧，我揾飲嘢多，留喺個口度，然之後去食翻白餅。你哋有屋企有冇試過啊？師奶仔，梗係有啦！我全部都玩過晒。但係當然我唔會咁蠢啦，我飲400支，你當然係剩翻4倍啦。喂，
喂，加油！你仲有4塊喎，仲有4塊，快食埋佢啊！先嚟去得，先嚟去得，咁弱雞嘅，咁弱雞嘅，你繼續用啦！你快啲食啦！你繼續食啦！你繼續食啦！你唔好講錯嘢，講嘢又食得快嘅喎，驚！快啲啦，吸唔吸到啊？嚟啊！然之後講得，嗰邊已經塞落口就講得㗎啦。講啊！講得㗎！你要塞落去，塞晒喎。塞晒！加油！塞啊！咪先？我聽你講下感想先，有冇後悔揀咗呢個位啊？阿德生，唔好後悔啊你！哦，我一個不後悔嘅男人。我開大餅。我好想食啊！係啊！你係咪食得好開心啊？你好啦，有餅。你講到咩？講唔到啊！講啊！我仲有啲喎，仲有啲。哇！周志偉繼續拍緊呢條油燈，快啲啊！冇啦！嗌咗啦！得未啊？嗌咗！哇！好中豪傑加油！喂，唔好笑，唔好恨啊喂！哇！贏啊！可樂洗身，喂叻雞仔，喂噴喎！快啲！即係有言好冇得輸啦，係嘛？飲完之後倒轉罐可樂啊！即係馬超咁。係啊。我飲到條脷，我頭仲長啦。你啲音咧？吹啦！唔該，你俾條音我睇下。吹波添，撳錯掣添，繼續啊！去到呢度咋？咩啊？呢度都係啊！呢啲。唉，幾大得朋友嚟？呢度啊！冇辦法。好啦，好食啊！用啲指甲啦。勁㗎！吹大啲。幾大啲啊？炒佢啊！拉我！我唔想逃走啊！用你嘅指甲，冇大指甲，有得幫㗎！好嘢！唉，10分零9，好下。支幣啊！喂，整個 radio，佢整個 radio 啊！你笑。喂，阿爺咬翻個奶頭咪？咬呢頭啊喂！你最叻嗰樣啊！啲人望住佢係啊！小朋友，你哋加大未啊？加咗仲你使唔使咁騷擾佢啊？喂，你哋俾人贏啦！係啊，都係贏啦！我幫你擋住啲影相啊，英！加油啊！睇下嗰邊，哇！約波啊！爆波！快啲啦！快啲俾邊嚟啦！快贏啦贏！我唔海灘嘛，都係好笑啊！陽光位啊！佢知邊度知啊？贏咗200蚊拜拜啦！你應該講下公仔啊！我啊！好唔好飲啊？慢慢飲啦，唔使急噶喎，唔急㗎。騷擾啊，攬住啊！喂，你頭先咪騷擾我哋個小紅帽啊？小紅帽係啊！喂，注意，慢慢嚟咯。咁樣搞啲選手喎！喂，唔好搞啊，壞人！喂，佢老師騷擾我哋紅 B 啊！加油！水落都辛苦。係，我保護你啊，唔使啫。就係搞掂啦。我早啲唔知，快少少咯。哇！漏奶！奶包有新條脷。哇！喂，繼續，未完，而家2分25秒。2分25秒，快過頭先啊！哇！曱甴！哇！好驚啊！食嘢佢。食奶。What the fuck？完成。咁你好未啊，做生？呢個。你有冇企喺度幫我影過？我知你會。我知佢會企喺度幫我影。
我想拍呢啲咁相啊！拍到咁滯啊！我最中意嗰啲 BB 仔咧，好似好快啊！我真係會喊啊！佢唔係因為肚餓啊，幾多啊？知啦，佢就好啦難知啊！愛在衝突。好靚女啊！佢過嚟睇下先啊，德生。佢過嚟睇下先啊。首先先跟。咁就冇啦。